歡迎翻嚟花式特攝，我係阿花，我係 Quentin。喂，咁咧 Setsu 咧又播咗3集啦。我諗咧佢依家開始都定咗個方向，咁嚟緊應該就會係變成一個2集為一個單元嘅故事咯。應該係啦。咁上次就打完呢個爆炸狂魔啦，今次咧就係一個保護任務啊，仲好似有新道具喺空中戰鬥添。空中戰應該都係一啲不值嘢啦，有啲好多 CG 嘅嘢啦。咁而我哋嘅 cover 就唔知做唔做到喎。想知我哋做唔做到？記住睇到最後咯喎。哇，咁型嘅，佢開門擺 pose 喎。呢就好似 Kiva 個 pose。係咯，但係佢係開到門開嘅時候，佢係一路開一路擺 pose 咁樣。你喺特攝世界裏邊就覺得好似好正常啦，但係你諗下，如果件事發生喺我哋嘅世界裏邊咁，哇，咁騎嘅條友咁啊，咁騎嘅你一開門就已經擺晒 pose 咁樣。揾2個朋友喺隔離開門。係啊，跟住就唔好意思，我遲咗。個門依家閂埋咗咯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嗰個位咁靚嘅出場咧，如果佢 keep 住一個大背光一路拍陣間啲嘢咧，就相信都幾麻煩嘅，因為好多燈光調整，咁所以佢就索性一嘢閂埋道門咯。我唔知留喺跟住 close up 呢下動作，跟住佢懟住隻手指，咁樣抹咯，個嘴唇喐嘅喎。各位小朋友記住啦，做呢個動作嘅時候記得洗手先做啊，唔好亂咁摸嘢之後就抹落去啊，污糟噶。咁啊開始打啦！我見到佢第一個動作咧，佢呢個直拳係向前衝噶嘛。咁我見怪人咧就係做一個轉身動作避開嘅。其實佢呢個 design 裏邊咧，一般嚟講我哋會用一個 side shot 喺側邊拍落去，見到一個交叉過嘅過程。但係咧，佢呢個 design 配合咗呢個鏡頭咧，出嚟個效果咧就唔係咁明顯啦。因為佢 top shot 咁樣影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喺呢個角度見到係咁樣過。大家冇一個關鍵性嘅原因令到佢哋兩個要做一個避嘅動作咯。咁但係怪人呢個避係避得靚嘅，因為佢有件袍啊，佢就係利用咗件袍做咗一個轉身，令到佢個效果好好睇。咁然後衝咗過去啦，做咗一個後旋踢，怪人避開咗。再下一個咧就係一個馬瓦斯 Kitty 橫向嘅 turning kick。馬瓦斯 Kitty 其實我哋一般做法咧，踢完之後會習慣轉埋身嘅。咁但係阿 Setsu 咧踢完之後咧，佢就會收咗掣，之後咧就會衝過去再左手做一個勾拳咯。怪人就巴連撥開咗啦，即係咁樣啦，係撥開咗啦。然後佢就再追擊啦，右手一個直拳打 body，然後推佢入去長凳嗰個位嗰度。佢呢個 design 都係有原因嘅。如果你勾拳再入去，可能會慢啲。反而佢一個直拳 hit 仲再推，順便推埋佢入去咧，就會完成到佢下一個動作。因為佢下一個動作咧個 design 都幾靚嘅，就係佢同一時間將怪人掉去長凳嘅旁邊個位置啦。跟住怪人咧係撐住嗰個長凳推翻走 Setsu。咁呢啲 design 我覺得係好好玩嘅，特別係佢現場咁多呢啲致敬咧，係佢利用得好好啊。到下一個 shot 咧，我就見到咧阿怪人咧其實就冇捉住到 Setsu 嘅。咁呢啲係我哋拍攝常見嘅，因為都要幫助翻下一個鏡頭點樣去做靚個動作，令到個動作 smooth 啊。所以佢有機會就會有少少調配，令到你錯覺覺得佢捉住咗咯。但係我見到佢得意嘅，佢俾咗手指公，係啊，即係話 Setsu 好叻。你真係好嘢啊！咁咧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捉住 Setsu 啦，然後 Setsu 咧做咗一個內嘅攤腿啦，用腳嚟壓低佢隻手嘅。咁但係呢個動作，當怪人見到 Setsu 起腳咧，佢縮咗手啦。咁然後咧 ，Setsu 咗一個 push kick 啦，Oshigiri 啦，推開咗之後，咁佢就承接住呢個力量咧，就跑過去。佢利用呢個長凳咧，就踩上張長凳度，做咗一個 Tobi Mawashikiri，係真係 jump 起咗個人有跳。跟住落地嘅，咁但係佢淨係踢咗半個圈就落咗地啦。咁怪人就中咗腳之後就喺地下度碌啦，一個 Wakoma Wari 啦。留意到今次動作都比較多一啲踢腳嘅動作啊。咁同埋我覺得頭先佢嗰下 push kick 咧，係嗰個距離都用得好好。我哋陣間都試一試咗動作啦，咁俾觀眾睇一睇，其實喺拍攝上面Oshigiri係可以有啲咩距離去令到嗰個動作做得最好睇。呢下就應該怪人有 wire 啦，咁但係 Setsu 就冇 wire 嘅情況之下，佢都要向上跳啊嘛。佢想跳起啊！佢都向上跳嘅時候，但係佢就因為冇 wire 幫手，佢只能夠跳少少啦。都唔少少㗎，佢都跳得高嘅，我見到。不過你就見到佢嗰個重力就好唔同咯。怪人咧喺呢個 shot 一入 shot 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拉起咗一段距離㗎啦。咁所以你望到好輕咯嗰件事，但係阿 Setsu 一起跳咧，就真係用人力跳嗰種感覺咯。我諗呢下其實喺之前啦，《無面超人1號》都有呢個拖啊跳啦，同埋
諗起 DC 嗰邊咧有一個behind the scene 就係Supergirl 同 The Flash 喺冇任何 CG 嘅情況之下，感覺好滑稽咁，但係佢哋當下就要好入戲去營造翻嗰個效果出嚟。因為所有有特效出現嘅劇情嘅都有呢啲狀態啦，包括 Scarlet Witch 啦喺 Marvel 裏邊啦，佢都係㗎，打阿 Thanos 嘅時候喺度。其實我哋拍特攝都係咁嘅啫嘛，即係到你有個衝擊波撞過嚟嘅時候，我點樣去利用個身體嚟去話俾你聽個衝擊波係真實存在呢？就係靠呢啲演戲咯。即係所以話有時喺一個皮套演戲裏邊，除咗你要識着嗰套衫之外，你要用你個身體去有啲小動作，令到觀眾意識到嗰件事係有一啲原因，而你去做呢個動作嘅。呢啲亦都係我哋作為一個創作特攝要俾觀眾知道，我哋都係真實去相信呢件事，呢個故事係存在緊，咁先至可以做得更加好咯喺特攝上邊。咁之後就係去到佢哋打到出去搞到出片，兩個一齊落地啦，做咗一個側滾翻啦。咁呢個側滾翻就係類似係兩個黐住一齊落地先至散開嘅。咁然後阿 Setzer 就做咗一個 Oshigiri 啦，咁怪人咧就做咗一個 Long， 跟住然後咧 Setzer 咧就做咗一個肉嘅避嘅動作，低頭避嘅動作。咁呢個日文其實都有一個 terms 嘅，就叫做 ducking，ducking 係啦。咁一個低頭避嘅動作啦，就一個打 body 一個勾拳啦。但係佢出得好直嘅呢個，其實我覺得效果都幾靚，即係都有翻作為一個皮套嘅武打演戲，佢哋有距離嘅時候打出嚟咧，佢唔係淨係推一推咯，佢直頭係伸直隻手打佢。跟住打完啦，怪人咧就 hit 中咗啦，然後就 Setzer 追擊佢，做一個 long hook 長勾拳。即係變咗佢呢個動作係連續嘅 body 啦，跟住打頭啦，咁怪人就係 hit 中咗，跟住之後就即刻避開咯。但係怪人呢個避咧就避得幾明顯㗎，佢就跳後咗咯，好似武俠劇咁樣跳後咗咯。相信佢呢個位都拍咗好幾次㗎啦。咁我覺得佢除咗跳後嗰個位做得個距離爭少少，其實佢成個動作都做得好好睇嘅。所以 Setzer 嗰個位咧，個長勾拳都盡量打得遠啲咯，等觀眾望落去怪人同佢個拳頭其實唔會爭得太大距離咯。咁呢個完咗啦，就轉 shot 啦。我見到轉 shot 之前其實Setzer 係追擊嘅，咁但係一轉咗 shot 之後咧，怪人就調翻轉係撲翻上去 Setzer 嘅身體嗰度。係啊，咁嗰下好似係一個船子嘅動作嚟㗎喎。係啊，佢一個類似船子動作啦，但係嗰啲船子其實做唔足嘅，反而就係阿 Setzer 佢轉身嘅時候咧，輕輕應該幫手鬥一鬥起怪人，然後怪人就淨係做咗個硬解，係啦，咁就表達咗類似船子嘅感覺咯。呢一下 Oshigiri 咧，好似就同之前嗰個唔同啦，佢用嗰個借位去做，咁就冇 touch 中嘅。Oshigiri其實當然係可以借位做啦，但係一般嚟講咧，Oshigiri呢個動作就好少借位嘅。反而我覺得係佢哋個距離協調得未去到最靚咯，所以咧我就會見到其實阿 Setzer 佢個 Oshigiri 係有 touch 中，然後有拱，但係怪人嗰個位置因為可能比較遠啲啊，或者個身體唔夠側身啊，所以佢係硬直晒隻腳，都係掂唔到 Setzer， 然後隻腳就直接落咗地咯。咁但係鏡頭就幫咗佢咯，鏡頭嗰個角度就咁啱做咗一個 double 位，咁應該都算係一個互補不足嘅做法嚟嘅，即係鏡頭又借位，盡量借位，然後演員又盡量 touch 到對方咯，咁呢個亦都算係一個最理想可以做到嘅效果嚟嘅。嗰啲雀仔好真嘅。咩雀仔啊？烏鴉嚟㗎。烏鴉。烏鴉你都唔識？烏鴉係雀仔嚟㗎嘛。烏鴉咪陳浩南嘅對手咯。嗱，我哋頭先講嗰啲咯，即係其實實際上你唔會有真嘅烏鴉喺度，喺度攻擊緊 Setzer 㗎嘛。咁佢就要真係去諗有一堆烏鴉去騷擾你嘅時候，你會有啲咩動作做？其實 Setzer 就係有幾下呢啲動作，有幾下呢啲動作，咁就係表達咗佢係俾咗一堆飛行嘅生物攻擊佢。呢度係咧嗱，佢俾烏鴉攻擊完啦，咁佢就做咗一個 Ugemi 一個瘦身，就去咗下個 shot 啦。然後咧，佢就係畫面上面做咗一個類似夢境嘅反轉啊嘛，用鏡頭嚟 rotate 啦，跟住之後就係好似阿 Setzer 因為個地面斜咗，然後碌啦。咁但係實際上佢嘅演技咧就係做咗一個 Ugemi，然後咧佢淨係需要向上跳一下咯。我哋陣間又可以試一試呢個動作啦。佢呢個位大家 stop 咗，然後就啱啱都見到新郎啦，同埋想搶新娘嗰位 hentai 嗰
嗰位喺側邊偷窺緊嗰個人，佢哋冇跌落去咯。咁亦都用呢個方式去表達咗發緊夢嗰個係新娘，咁就係佢最後就係打唔完嘅呢一場。咁應該都係好似我哋開頭咁講啦，2集為一個單元方式去表達成個故仔嘅。咁我哋期待下一集啦。咁今日嘅分析就去到呢度，我哋就開始練習啦。好 ，Let's go！ 係咯，直接。石華綁頭兩個先得啦。呢個大頭佢。好啦，咁我哋講翻咧，一般嚟講，我哋夾動作嘅時候咧，其實如果對方係 push kick，我做 push kick 嘅時候，對方有個反應。想講多少就係點解我覺得 set 字嗰個位恰到好處咧？若果對方係一個比較新手少少嘅，佢有機會唔知道個 timing 應該要點樣俾我，佢有機會頂走翻我嘅。2、3，係啦，好。呢個咧就係佢唔俾反應。第二個情況，佢個 timing 太過遲，令到我好刻意俾力推開佢嘅。2、3，咁變咗就會有一個好大嘅延遲感覺，就係我好似真係推開佢咯。咁呢個係第三個 version 啦，就係我 push kick， 然後對方早走咗啦。準備1、2、3，係啦。咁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見到我係壓唔到佢嘅。所以最恰嘅好處咧，就係當阿 Set 一起腳嘅時候啦，佢一出 push kick， 去到呢個位一俾力嘅時候，佢即刻有反應。And action。OK， 咁佢就自己瞓低咗啦。1、2，上，即係隻手其實要喐過你個身嘅。2、3、1。其實大概喺膊頭上邊啦 ，cross 咗咧，佢左手應該撳住佢嘅，一隻搭落去㗎。佢有一下咧，好似稱住個人咁樣拱過去㗎。所以由呢一度一推，我就要轉呢個，然後一摁咁樣咯。會唔會太近啊？搞掂咗啦！主要我哋炮多咧都係關於一啲拳腳動作啦。咁依家咧我哋就訪問下 Quinton 先。頭先辛唔辛苦啊？做咗咁多次怪人？唔辛苦啊，今日幾好玩嘅。哦，今日好玩啦！咁以後佢就做硬怪人㗎啦，大鑊啦！係啦，咁咧我哋咧其實咧都有拍攝呢一個飛行位嘅。咁我哋即刻去片。係啦，飛人片好唔好睇咧？咁我哋就參考咗咧呢個著名嘅巨作啦，《哈利波特》去拍出嚟嘅。因為咧，我哋發現到咧好多 set 字嘅鏡頭咧，加埋個教堂好似嗰個魁迪奇嘅，咁所以我特登安排咗就係咁樣拍出嚟啦。頭先覺得好唔好睇啊？嗰個魁迪奇，哇，簡直係電影級數。好，咁我哋咧完成咗拍攝啦，咁我哋都辛苦晒大家啦，辛苦咗我哋嘅團隊去幫我哋安排咗咁多嘢啦。咁我哋咧依家就等下一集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係，Kioske。叻，我出街收乜 Desta？佢又唔講我出街收乜 Desta 咯，拜拜。